Hello， 各位網友，嚟到呢個居住大灣區享受新生活嘅節目。今日咧咁啱咧 ，Andy 上咗嚟我公司，咁咧就上次同佢睇咗一轉樓嘅，咁咧就聽下 Andy 嘅感受啦。諗 Andy 係咩？佢喺香港咧地產從業員30幾年經驗，咁啊睇樓無數噶啦，咁啊希望睇下 Andy 有咩感受，介紹下俾大家聽下啦。真係睇樓啦，日常生活咁啊，叫做真係叫做睇樓多過食嘢啊，講得叫做誇張少少啦。咁啊，今次上去，因為睇慣咗香港嘅樓啦，已經其實真係麻木咗噶啦。咁啊，今次上去睇咧，個感覺真係有冇驚喜啊？好大驚喜。咁啊，第一啦，即係好簡單，我哋帶啲客去睇樓，即係問啲客嘅要求，通常都係夠住，最主要就夠住。真係唔係講得上係生活享受啊！係啊，真係冇乜，你知大家生存。咁啊，跟住上到去，一入門口，入去個單位裏邊，一打開門口就好誇張啦！真係誇張，廳又大，幾百尺個廳。再睇啲房又大。咁啊，香港咧，即係佢嗰啲客房咧，就等於比香港嘅主人房仲要大。全部都三邊落床，個廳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全部都三邊落床。你買部60寸嘅電視機，完全冇問題。係嘛？100寸㗎啦，而家上到去買。而家啲同埋香港啲，你話享受生活，香港而家就話俾啲環保露台你啊，工作平台你啊。但係如果相對佢上邊嚟講咧，佢啲平台咧係橫跨個主人房，哇，同埋個廳，你可以個主人房出去翻個廳都得嘅。好似花園咁大。你真係可以種花沙，太極啊！唔係晾衫咁簡單啊！喺度開台打麻雀都得。如果你喺香港，你要住呢啲咧，係真係叫真係有豪宅先俾到你。1億聲喎！就算有啲豪宅都俾唔到咁大嘅平台你。係真係兩回事。如果你喺嗰啲淺水灣嗰啲啊，講緊幾億先買到一層咁嘅樓。咁你話上到去睇咁，除咗大之外咧，嗰啲裝修配套會唔會好靚仔啊？咁冇嘅，裝修嗰啲就個人喜好啦。但係佢一般交俾你叫做精裝咧，都幾靚仔噶啦。即係攞個喼啊，買啲家私入去就住得噶啦。啲廚房配套全部齊晒啦，係咪先？冷氣有啲都送埋俾你，好似係嘛？咁啊，地板啊、牆身都全部有嘅。都唔需要你特別去做嘅。咁如果佢除咗住之外咧，佢周圍環境又點啊？咁佢哋下邊嗰個平台花園啦，或者叫花園啦，咁啊唔係好似我哋平台咁，即係落到地下喺門，即係大門入去，即係幾步路就完啦。就係園林咯。咁啊園林咧都好多特色嘅，有啲係中式啊，整得好靚啊。咁啊甚至都唔係嘅，唔係中式嘅，即係比較西化啲嘅，好似我哋而家香港嗰啲。但係佢個特色就係話佢真係種咗好多樹俾你，個環保係做得真係好好。咁啊同埋你入到去咧嗰個寧靜感覺啊，即係叫吸啖空氣。你都舒服好多㗎，係咪？即係真係純粹話俾你一種生活嘅感覺咯。有啲種埋啲羅漢松咧，幾百萬一棵㗎，我聽講好犀利好。你香港而家又話禁止唔俾入啫，嗰啲受保護證。咁你會所配套靚唔靚仔咧？咁啊，同香港都可以咁講啦，同香港有啲即係我哋啲一線發展商啦，都可以媲美嘅。咁啊，好質素嘅。好質素嘅。同埋佢真係帶領，我覺得佢帶領咗香港啲，即係你唔好睇大陸啲發展商，佢係真係帶領咗香港嘅，即係好似嗰啲規劃咧，比香港個想像空間仲要大啲啊！係啊，甚至到好似我哋最初。香港有啲發展商，大陸發展商嚟香港起樓啦，我哋入去睇啦，佢真係介紹，即係入門口佢送埋一個叫做智能鏡俾你嘅，咁啊都真係好似一個大鏡咁樣，原來你可以好似香港篤兩篤就開晒啲窗啊，開晒啲燈啊。咁香港仲要調翻入去跟嘅。上次我睇嗰間屋仲誇張喎，我淨係噏下啫喎，唔該開窗簾，咁咪就自己開㗎咯喎，我噏下得㗎啦。呢啲我哋香港可能都係叫做未來嘅生活啦。咁而家你唔使未來，你上去就有啦。雖然香港都有，不過唔係好普及，但係上高差唔多間都係咁樣。唔知一去住已經可以配晒啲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好啦，咁啊第一節講到呢度先啦。歡迎大家想參觀大灣區考察團咧，盡快報名啦！以下 WhatsApp 電話65016448揾林生。